抄低埋身份證啦，唔該。你已經阻咗我哋好耐㗎。你，抄。啊，呢位仁兄都係，點樣啫？點樣？抄低啊！你知埋埋一邊。埋一邊啦，唔係使唔使？而家唔好話呢個成個香港俾我試啊！有個人私隱啊，麻煩向後啊！跌咗未？去啦房咪有咯。好啦，唔好講啦，得啦，唔好同佢糾纏啦，抄低佢啲資料啊！有啦，有先收啦。稍後睇下有冇對名啊，除咗口罩對下名啊，有關啦。對咩樣啊？你除咗口罩俾我對個樣啊？我要對你身份證啊！你對我而家冇嘢啊！佢買帽啊！佢買頂帽啊！叫你落啊！頂帽啊！頂帽，你同事嚟啊？坐低，坐低。我唔坐，我企喺度。借俾佢錢啊！你中意啦。我企喺度，我唔中意坐。嚟咩啊？嚟咩啊？你叫我嚟啊！你啊！點啊？嚟咩啊？嚟咩啊？你講清楚啦！你講得好聲，你嚟咩啊？佢想搏上鏡啊！搏上鏡啦！冇所謂啊！有手殘，有搏上鏡。係啊，係咯，呢啲係紅色嘅啫。係啊，喂呢度。冇講大媽。我日日晚都係啦，行到2、3點㗎。你點啊？佢哋日都俾你查都得㗎，冇問題。我日我晚都出嚟嘅。我翻大陸做咩？你翻大陸啊？我點解要翻大陸啊？我點解要翻大陸啊？我點解要翻大陸啫？我幹嘛要回大陸？我在香港，我為什麼要回大陸？聽唔明你講咩啊？我哋同精神病人溝通唔到㗎啦，抽到呢啲小心㗎啦。你有精神病？係大家咁話啦，精神病，心態。任何人都溝通唔到嘅。我冇啊。係啊，點啊？吹啊？係啦係啦。你吹咗脹咩？唔會有可能同精神病人溝通到㗎啦。你整得正啊！你整得正。你整得正，係啊！你11歲嘅頭腦啊！你頭腦10個視頻嗰度啊！啱晒啱晒。你頭腦10個視頻，你啱晒。係啊！大家都係見到啊！你有權力去打嗰班學生啊嘛！啱晒啦，啱晒啦，啊！雲於是配合佢樣先，對咗㗎啦，對咗啦，我對咗，唔該啦，得啦，佢都話對咗啦，得啦，唔需要同啲精神病人糾纏㗎啦，得啦，翻屋企去走。唔需要啊！搞咩啫？我唔話俾你聽，我唔話俾你聽話。唔該晒，我唔講啊！我做咩咧？你想話係咪磨殺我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，啱晒。想殺我啊！對到你啊！啱晒，又對唔到，係啊！火星人侵襲地球啊！係啊！多啲呢啲人。收聲啊！收聲！係。還翻俾你呢句。收尾啦！係，大家咁話，大家咁話。收尾啦！查唔查第2次啊？走啦！係得，大家咁話。查第2次啊？走啦！查唔查？差唔多時啦，走啦！我冇搞事。走啦！你中意啦嚇。係，繼續啦。繼續啦。戲子繼續戲子啦嚇。跟住呢個警員出啦，同埋作嘔嘅。